大香港主义，香港地，香港人做主持。大香港早晨，早晨，大香港早晨，这个拥抱大香港主义的早晨节目来到第二节了。这样这一节呢就讲讲一个这样的油价的问题先，油价的问题先，这样那讲讲那个俄国乌克兰局势的问题。那因为这个这样的乌俄战争呢，咁啊，令到咧就油價、油燃油啊，應該係燃油天然氣能源供應咧就緊張咁樣。咁啊，燃油供應緊張咧，咁樣咧就呢個美國咧就多次咧就向呢個油組國咧就呢個 OPEC 咧就要求咧就係話，喂，可唔可以加大個供應量啊？可唔可以輸出多啲嘅燃油啊？咁樣就令到咧個市場咧個價格咧就可以穩定啲，因為你如果供應少，咁你緊張，咁你就麻煩噶啦嘛。咁樣好啦，咁啊另一邊雙咧就係咧就美國同埋呢個咁歐洲就喺度制裁緊呢個俄羅斯啦。係。咁你啊，但係制裁俄羅斯咧有一個缺口，有一個環節就係乜嘢咧？就係咧。歐洲的能源咧，主要咧就即唔係主要嘅，即係好多，尤其是德國呢啲咧，就係靠呢一個咁樣嘅俄羅斯咧嘅天然氣嚟到提供嘅咁樣。咁啊，跟住然之後，你就話就話就制裁呢一個咁樣嘅俄國佬喎。但係制裁俄國佬，唔通你唔撚賣佢嘅能源啊咁樣？咁而家咧就歐盟咧都喺度研究就係話，係咪全面制裁俄羅斯？即全面制裁俄羅斯，其中嘅考慮就係咩咧？就係考慮就係話，喂。是不是我哋所有歐洲，我哋成個歐盟，我哋所有歐洲人唔撚同俄國佬買天然氣，我哋個個都唔買，睇佢點咁樣？嗱咁呢個就好撚考驗大家團結啦咁樣。好，我哋唔買個天然氣，咁去邊度買？咁去邊度嚟啊？咁樣咁於是乎，美國嗱另一邊商業都做緊功夫啦，就係向呢一個咁嘅油組施壓，就係話喂，可唔可以喂石油出口國眾一眾石油出口國？即係一眾咁特一眾石油出口國，咁啊 OPEC 係一個咩組織咧？呢個咁嘅石油出口國，呢個咁樣嘅油組國成員，佢哋就係為咗控台價格而成立噶嘛。即係佢哋呢之所以會成為油組國，即係點解會成為呢個聯盟？就去到去操控啊，夾埋一齊。呢個聯盟就係大家共識嗰個產量係幾多啊嘛？嗰共識產量幾多係為咗咩啊？共識產量幾多就係為咗唔好，就係為咗大家唔好進入咗一個。惡意競爭的狀況，同埋石油始終係有限。雖然我哋唔知道有幾多咁樣，但係即係但係又喂，去到呢一個咁樣嘅，去到呢一個咁樣嘅賺錢嘅嘢，如果大家鬥減價咁啊無謂啦，係咪先咁樣？好啊，咁啊美國就試啊。與此同時咧，就俄羅斯咧就為咗要去應對呢個咁樣嘅制裁，俄羅斯為咗應對制裁咧，就宣稱咧就係話咧就係喺所有對俄不友好嘅國家同埋地區，如果要買天然氣嘅話咧，就需要以盧布結算，盧布就即係俄羅斯嘅貨幣啦。咁樣咁如果用咗俄羅斯嘅貨幣，用咗盧布嚟到結算，嗱咁啊嗱，你需知道呢個對俄嘅制裁係咩制裁？第一就係禁止一啲商業嘅運作啦。禁止商業嘅營運啦，唔可以運一啲貨品去俄羅斯。咁啊，跟住咧，然之後仲有咧，就係咧呢個咁樣嘅呢個咁樣嘅SWIFT 呢一個咁樣嘅美金結算系統，亦都咧就係咧封禁咗俄羅斯嘅所有嘅俄羅斯嘅央行、俄羅斯嘅主要銀行咁樣。咁因為呢一個咁樣嘅，因為呢一個咁樣嘅SWIFT 禁咗呢個俄羅斯制裁俄羅斯，咁俄羅斯咧基本上咧就用唔到美金，用唔到美金系統。好啦，咁然之後佢要突破呢個咁嘅 SWIFT 嘅制裁，佢要點樣做咧？佢咧就而家就用佢手頭上嘅天然氣，就係話嗱，所有呢啲不友善嘅國家同埋地區咧，你要買我嘅天然氣，其實主要就係針對歐洲嘅啫。因為美國就不需要買佢天然氣噶嘛，美國其實唔係美國本身係個石油輸出國嚟噶嘛，佢其實咁啊，跟住美國唔需要，咁但係咧你歐洲需要啊嘛，歐洲多個地方需要啊嘛，尤其是德國你需要啊嘛，咁樣好啊，咁佢本身個鄰近國家嚟噶嘛，好啊，咁呢個咧呢、這個咁樣咧佢就話嗱，你所有不友善嘅國家，我要突破你哋唔制裁，你制裁不友善國家就即係制裁我個國家，我要突破你嘅制裁，我點做咧就係話喺。
你要嚟，如果你要買我天然氣，你話唔同我交易啊嘛，你話唔同我做任何美金啊、歐羅嘅交易啊嘛。喺如果你而家要買天然氣，你要嚟我呢一個咁樣嘅俄羅斯嘅銀行開始一個盧布嘅帳户，你要攞你啲歐羅嚟去兑換我啲盧布，然之後再用我啲盧布先可以買到呢個咁嘅俄羅斯嘅天然氣。咁你咪即係突破咗嗰個咁樣嘅制裁咯。你原本就係話喂唔准有外匯交易啊嘛，你就係封禁曬，連 SWIFT 都封埋，就係於是乎就令到我就所有連美金外匯都兑唔到啦。咁盧布就急冇曬支持，急速貶值。喺但如果唔係喎，如果你而家要買天然氣，一定要攞啲歐羅嚟，咪自打嘴巴。攞啲歐羅嚟兑盧布，咁咧你咧就唔同啦，就唔同啦咁樣。好啦，咁啊。為了對抗這件事，幾樣東西最近的消息就滿天飛。首先呢，就是德國呢就宣稱，就是說呢德國政府就說已經和這個這樣的就曾經已經聯絡了普京了。聯絡了普京呢就說呢，其實呢就是他們可以繼續用歐元，繼續用歐羅在俄羅斯呢就買天然氣的，就唔使兑換成為盧布嘅，直接俾歐羅就得噶啦，咁樣。咁樣啊？係啦，咁樣亦即係話咧，就唔會有呢個狀況嘅。嗱，咁有兩個含義喎，呢個兩個含義喎。第一就係咁樣講咧，就證明咗德國咧係諗住繼續買天然氣嘅喎，向俄羅斯。咁而事實上都一定要啦，事實上都一定要啦，咁樣。咁啊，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係呢一個咁樣嘅佢咧就有信心，就算呢一個咁樣嘅俄羅斯咧，真係執行呢個法令咧，佢哋德國咧依然都可以咧，就係話，喺我哋同佢個別傾好咗啦，佢就唔當我哋係不友善國家嚟嘅咁樣，咁啊可以繼續咧就用呢個咁樣嘅歐羅買，都未頂。咁但係因為而家俄羅斯簽過，而家俄羅斯其實俄羅斯咧就琴日就簽署咗法令啦，就已經係琴日已經生效咗呢個法令，就係話咧呢個不友好國家嘅地區咧就一定要用盧布結算，就由今日開始生效。咁好啦，咁但系邊啲係不友好嘅國家同埋地區咧？嗱，呢個咧就任佢 set 啫嘛。哦，佢冇 list 出嚟嘅。佢冇啊？點？呢啲國家嘢，呢點知啊？係咪先？係咪先？咁你德國到底係友好定唔友好咧？咁樣，嗱咁啊，嗱呢個就即係如果嗱，即係咁啊，咁即係咁計啊，即係好似《月時報》聽眾咁樣，即係如果你去明明車仔面，你去 Labaska， 你用 Scion 嘅，咁我哋咪知你係聽眾咯。係咪先？你如果唔係用塞昂嘅，咁啊，咁你話，你冇用塞昂，跟住然之後話，話支持咗我哋，咁唔係喎，睇你用嘅交易方法似乎唔係喎，咁樣，而家就係咁樣啦，嗱，而家就係咁樣啦，而家就係話，嗱，如果你係友善嘅國家，你咪直接俾美金，俾啲美金我使，俾啲歐羅我使咯。因為你明明嗰個制裁嘅問題就係咧，如果你嗰個國際貨幣系統單位，我賺咗幾多美金都冇用啊。嗯。我賺咗啲美金，我啲美金用唔到，用唔翻啊嘛。嗯。用唔到啊嘛，咁樣。好啦，但係如果我賺咗啲美金，賺咗啲歐羅，我換唔翻，兑唔翻，或者我支持唔到我本國貨幣，支持唔到我本國經濟，咁我哋咪冇用啦，係咪先？咁嗰啲咪變一黑錢啦，咁樣。好啦，咁但係如果我可以換到，我可以賺美金賺歐羅，但與此同時，我係肯定係兑換到出去嘅。點解我肯定係兑換到出去？個原因就係因為你如果要嚟買天然氣，你一定要嚟我呢度兑翻做盧布先。咁我成個貨幣嘅交易系統，咁咪，check room就話啦，俄國佬講過，成個北約都係不友好喎，咁樣係。嗱咁啊，呢個就係雖然佢講過成個北約都係唔友好，但係如果你北約國家入邊有人係沒有被列入不友好國家咧，咁呢個就係你北約要自己諗嘅問題啦。你北約係咪有鬼你自己諗啊嘛？係咪先？咁啊呢個就國力嘅問題。好啦，呢個就係俄羅斯而家做緊嘅嘢啦。俄羅斯做緊嘅嘢係咁樣喎，咁啊跟完之後，美國就係話：喂，你都要幫啲，其實就最主要就會影響到歐洲嘅國家嘅，因為歐洲需要嘅天然氣，而其實長年以嚟就係歐洲多個國家就係靠住啲天然氣管道，就由俄羅斯就直接輸出啲天然氣管道，就去到呢個各個地方。咁呢個亦都係烏克蘭重要嘅地方，因為有啲管道係經烏克蘭噶嘛咁樣。咁所以好啦，咁啊跟住咧，然之後咧就佢對呢個咁樣嘅歐洲
的國家就造成了問題，造成喂咁你美國佬幫唔幫到手先？美國佬有冇辦法幫到手先？嗱，如果你美國佬能夠，如果你美國佬能夠令到我可以又係話唔使用呢一個咁樣嘅，唔使用呢一個咁樣嘅俄羅斯嘅天然氣，咁我冇問題啊。嗱，如果你有好撚平嘅石油啊，你有好撚平嘅能源啊，冇問題。咁於是乎美國咪向呢一個咁樣嘅，美國咪向呢個油組國中東嘅國家就去喂同佢傾一傾，喂而家咁撚緊張呢、這個 OPEC。而家咁撚緊張，你可唔可以幫幫手？而家就係加大嘅供應，穩定嘅供應，等嗰啲能源價格唔好飆升先咁樣。咁但係問題就係咩咧？問題就係呢個咁嘅油組國，油組國嘅盟友係邊個咧？呢班油組國嘅盟友正正就係俄羅斯喎。俄羅斯係佢哋嘅盟友嚟嘅喎。即係雖然俄羅斯就唔係油組國成員，但係俄羅斯咧係呢個咁樣嘅油組國。嘅聯盟關係嚟嘅，亦即係話咧，友好係啦，友好聯盟關係嚟嘅。點解佢友好聯盟關係？因為俄羅斯嘅能源輸出係會影響埋呢個咁樣嘅整個燃油價格、天然氣價格嘅呢個咁樣嘅問題噶嘛咁樣。咁而再講一次啦，點解呢個世界會出現咗油組國呢一樣嘢？油組國係為咗抬價而存在噶嘛？油組國係一個減產嘅聯盟嚟噶嘛？你明唔明啊？嗰、那個唔係一個增產聯盟嚟噶嘛？佢唔係增加，佢唔係為咗大家增加產量而存在噶嘛？佢係應該係以呢個減產為目標啊嘛，令到啲價格穩定，即係又唔好太高，唔想平賣啦，係咪？絕對唔能夠平賣啦咁樣。好啦，咁但係而家就係話美國而家就向佢哋就係話，喂，向佢哋就係話提出要求，提出請求就係話喂，可唔可以增加啲供應啊？咁你增加供應，咁違反咗佢聯盟嘅初衷咯、啊。佢初心唔係咁樣啊嘛。佢話：喂，而家價格太高啊，咁樣。嘿，但係我哋組成聯盟就係希望價格高啊嘛，咁樣。咁於是乎咧，就係呢一個咁樣嘅油組咧，就喺開完會就開完會，就琴日就前日開完會，琴日前日啦，我唔記得咗。琴日前日開完會咧，跟住咧結果咧就係、是，喂，冇增產。即係有增加少少，即係冇加速減產，象徵式搞少少，咁啊對嗰個供應咧就冇幫助喎，咁亦都幫唔到歐洲喎，咁於是乎咧，美國咧喺呢個咁嘅油組國開完會之後咧，禮拜四即刻咧，拜登咧就下令，就由而家開始咧，到由而家開始，由四月一號開始，為期半年，就每日咧就會釋出咧呢個戰略儲備燃油啊，就100萬桶，咁以後咧。就控制因為美國和盟友制裁的俄羅斯而飆升的油價咁樣，咁咧白宮咧亦都表示咧就係咧會對於咧租用公有土地但未實質生產能源的石油氣和天然氣公司咧就施以罰款，即係講緊國內，即係大家即係佢逼唔到油組增產啦，佢逼唔到油組增加產量，就唯有逼自己國家入邊嗰度增加產量啦咁樣。咩頁岩技術啊嘛，係咪佢哋？頁岩油，那個是開採的技術，咁樣。咁係其實原本咧就係、是，其實原本咧就係、是、呢、這個咁樣嘅美國就開始進入減產嘅狀況，同埋咧就係、是、進入呢一個咁樣嘅即係拜登啊，即係選舉承諾啊，就講啦，就進入呢個綠能，開始進入呢個綠能嘅狀況啊嘛，咁樣。咁開始進入一個綠能嘅週期啊嘛，跟住然之後就呢個頁岩油要減產啊嘛，咁樣。咁但係咧，而家唔得啦，而家就要谷翻佢哋增產，大家都要增產，大家都要增產。咁因為冇諗辦法，喂，你呢一個咧，你呢一個咧，咁樣咧就唯有咧就係咁樣去穩定嗰個咁樣嘅，因為你係國際社會嘅老大哥嘛，咁同埋就係、是、能源價格係直接影響整個世界經濟啊嘛，嗱所以咧而家咧就大家就做好心理準備啦，而家咧就進入咗另一個玩法，嗱瘟疫政治玩咗個兩年啦，玩到尾聲啦咁樣，咁嚟緊成個即係瘟疫政治係 Great Reset 嘅其中一 part。咁但係咧，就係個 Great Reset 未完噶嘛，即係成個世界 Great Reset 未完噶嘛。咁嗰個 Great Reset 咧，下一步咧有兩個好大嘅方向，有兩個好大嘅方向發展。第一就係、是、玩完呢一個咁樣嘅瘟疫，下一 part 會玩嘅咧，最有可能性咧
就係、是我之前估計最有可能性會玩嘅咧，就係糧食供應。因為其實咧，世界糧食供應從來都係緊張嘅，同埋咧就係咧嗰個分布咧就唔均衡。你可能會覺得好奇怪，糧食供應點會緊張啫？係咪先？如果糧食供應緊張，呢、這個世界商場就唔會有二手飯啦咁樣。咁但係問題就係佢供應唔均勻啊嘛，同埋過程入邊有大量嘅浪費啊嘛。咁只要呢啲環節上面做下文章啦，呢啲環節上面去做下文章咧，咁樣咧，跟住咧就喺就可能就會有一啲喺糧食嘅一啲特殊供，咁你有糧食供應嘅 good reset， 糧食供應如果緊張嘅話 ，good reset 會 reset 到啲咩咧？咁就係嗰個糧食嘅形態啦。咁於是乎嗰啲已經係 prepare 好啊，準備好嗰啲啊，嗰啲新肉類啊，新食材啊，跟住然之後嗰啲嗰啲昆蟲食品啊。各樣嘢咧就開始準備就進入，開始逐步就進入我哋嘅生活形態，係啦，就係呢個咁樣嘅，就係呢個咁樣嘅。曱甴蟲係啦，食啲曱甴蟲啊，食嗰啲未來午餐肉，食嗰啲末世列車入邊嗰啲蛋白質包，嗰啲係啦，嗰啲黑嗰條黑色嗰條嘢啊，嗰啲黑黑咁樣，係啦，嗰嚿嗰啲咁嘅嘢咧，咁啊，又開始進入呢個。原本我係咁樣估算，一人一條。係啦，原本我係咁樣估算嘅，我以為玩咗呢一 part， 因為我見嗰啲新食材啊。嗰啲咁樣嘅新肉類啊，嗰啲已經開始 ready 普及啦都。咁啊，跟住嚟緊咧就應該會搞呢啲噶啦咁樣樣。咁但係咧，而家咧因為有俄羅斯呢單嘢咧，咁如果我哋將成件事嚇，如果我哋假設嚇成個世界下緊一盤很大的棋咧，咁似乎咧就係能源系統 good reset 先，因為嚟緊咧就係咧價格一定會好波動。嗱呢個咧，我想講咧，係而家嗰個能源價格嗰個狀況咧，係牽一發動全身。第一就係喺成個經呢個瘟疫過後嘅經濟復甦咧，能源價格呢個遊戲咧，已經好多年冇玩過噶啦。即係所謂嘅能源危機帶嚟嘅經濟衝擊同埋經濟傷害咧，呢個咧已經講緊幾十年前嘅事嚟噶啦。咁樣好啦，你而家再玩，你一定要有個好大嘅藉口，好大嘅理由，因為就算你話。你話石油呢一個咁樣嘅枯竭啊，石油能源枯竭，即係美國都係乘機咁樣。石化能源枯竭咧，呢個説法咧，而家咧大家都唔係好採信嘅，其實，因為其實咧就好似啲油條好似開極都有咁樣樣嘅，屌你老味！咁啊，美國係咪乘機就唔知？即係我記得佢大把頁岩油噶嘛，其實嗱而家即係。首先一樣嘢就係你要知道個影響有幾巨大。首先到經濟，佢經即係成個所有嘢息息相關啦。你能源價格升，就所有嘢嘅價格升，所有嘢嘅成本升。咁呢個咧其實又配合翻成個滯漲嘅環境嘅，就係價格升、物價升，但係咧其實咧人工就唔升，咁啊處於個滯漲嘅狀況，其實係配合嘅。而家嗰個即係佢即係淨係升通脹。通脹升溫，但係經濟唔升溫，咁就會進入咗嗰個咁狀況啦。呢個第一個狀況啦。第二個狀況就係咩咧？就係咧，你能源價格如果繼續高企咧，就會有一個短時間就會 push 到新能源技術。因為其實咧，新能源技術咧，其實唔係話冇嘅，其實唔係話石化能源係不可取代，只不過咧就係咧喺個成本效益上面嚟講咧，你。暫時你都揾唔到一個普及化而又取代到石化能源嗰個咁樣嘅一個方案。咁但係如果能源價格繼續咁樣推升嘅話咧，咁樣咧佢就總會 reach 到一個臨界點，就係咁啊再生能源平啲咁樣。其實而家再生能源嘅問題，除咗技術力嘅問題之外，其實最主要係價格嘅問題啊嘛。最主要是貴的問題，而且兩者亦都相輔相成，因為它的價格不值租不著數，於是乎那個技術投入就少，那個技術投入少，跟住技術投入或者沒有少，技術投入不夠它就依然貴了。樣好了，同埋呢就是你現在這樣，你現在就是消耗，你剛才就是問美國是不是特意的，不是，美國是被消耗的一方的，現在美國的權力跟美國對能源的操縱是有直接的關係。美國的權力除了來自於它的軍事實力之外，最主要就是美金。而美國的軍事實力其實呢，你現在經歷過俄羅斯這一役之後，你又發現其實不是很有用的嘛。因為原來你有核武，即好像俄羅斯那樣，俄羅斯打烏克蘭，那你美國的軍事實力很強大，
美國如果一派兵就喺如果喺常規戰就即刻收拾到俄羅斯啦咁樣，但佢唔派得啊嘛，屌你老尾！咁於是乎咧，你軍事力量咧，常規軍事力量咧，其實咧就變咗咧喺未來嗰個經濟世界未來嘅秩序入邊咧，大家會確認到一樣嘢就係話，屌你老尾，原來常規武器裝備其實屌你老尾，只要用唔到，其實就齋嘥錢嘅啫喎，其實。你用到就話有用啫。如果喂咁，我發展常規武器嚟做咩？我淨係發展核武咪撚走咯！屌你老味，我淨係有核武咪算鳩數咯！我淨係有洲際導彈有核武咁咪撚走咯！因為只要有核武，只要我有核武喺手，你就唔撚打鳩我啦咁樣。好啦，咁但係美國唔係淨係呢度板斧啊嘛，美國有另外一個板斧就係美金同埋全球嘅金融系統嗰個咁樣嘅牢牢嘅掌控權。好啦。咁但係美金同埋金融系統嗰個掌控權係最主要源自於乜嘢咧？就係源自於美國對於能源嘅控制嘛。美國對於能源嘅控制係通過兩方面嘛。第一就係美國自己本身好多能源啊嘛，美國本身係有豐富嘅石油含量啊嘛。第二就係美國喺中東嘅影響力同埋喺油組國嘅影響力，佢係控制住成個油組國，佢係控制住成個油組國。起碼有一樣嘢就係令到油組國一定要收美金嚟到去買石油。所有的石油是用美金計價，咁對美金就已經帶嚟了一個強大的 support。但有一個話題，我哋之前都講過，就係話油組國都開始研究，沙特都開始研究，喂，可唔可以用人民幣計價有部分嘅石油？咁呢個已經係對呢個美金嘅挑戰嘅信號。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今次喺俄烏戰爭入邊，美國想要逼呢個油組國就係加大產量，佢逼唔到啊嘛。你逼不到佢增加產量啊嘛，跟住然之後美國要自己攞石油出嚟啊嘛。嗱，呢個 Great Reset 呢個 Great Reset 咧係 reset 埋美金嘅霸權噶。呢個 Great Reset 咧係 reset 埋呢一個咁樣嘅美國對於全球能源控制嗰個權力噶。你見到佢而家喂要攞自己嗰啲戰略儲備油出嚟，每日釋出100万桶，半年。喂，呢個對美國嚟講係消耗嚟嘅，你明唔明？同埋美國自己好多國策就做唔到噶啦。你每日100万桶，你消耗緊嘅係嗱有幾樣嘢你會影響到。第一就係你嗰個燃油儲備嗰、那個戰略儲備嚟噶嘛。好啦，你呢個時間去用，如果半年搞得掂冇嘢啦，半年搞唔掂啊，即係唔係未必打烏克蘭要打咁耐，但係你制裁俄羅斯係要制裁咁耐噶嘛。而俄羅斯琴日都發表聲明就話佢已經做好準備接受歐美國家全面制裁啦咁樣。好啊。嗱，嗰件事唔知玩幾耐噶嘛？你如果玩得耐嘅話，喂，你美國嘅石點咁？你美國唯有增產咯，增加產量。即半年搞唔掂。係半年搞唔掂，咁增加產量咯。咁但係增加產量，咁跟住然之後就係頭先你講嗰啲問題，就係嗰啲誒呢啲咁喂，咁要大量開發頁岩油咯。咁但係嗰度有大量嘅污染問題噶嘛？咁跟住然之後，你原本嗰啲誒綠能政策就俾佢 hold 住咗，俾佢 hold back 咗啦嘛咁樣。咁但係如果喺新能源嘅競爭入邊，美國係喺新能源嘅掌控權上面，因為要去做呢一個咁樣嘅加大供應，然之後喺新能源上面 hold back 咗，跟住俾其他地方超前咗，咁呢個咪得不償失咯？呢個咪好戇鳩咯？嗱，雖然我哋唔知係點樣發展，我哋亦都唔知嗰個新能源。到底係可燃冰啊？到底係喺月球運啲能源翻嚟啊？咁樣，因為點解會重新開展登陸月球嘅計劃？點解咁多年前登陸過，而家以前唔登陸？點解由而家各國又要開展登陸翻？就係因為傳聞就係月球上面有可燃冰咯。咁啊，跟住，然之後或者其他新能源系統啦，咁樣，跟住，然之後仲有第二啲啦，仲有第二啲再生能源嘅 system 啊，再其他唔同嘅啦。我哋唔知個方向係乜嘢，但係咧呢、这個咧可好？如果呢一件事一旦 good reset 嘅話，如果呢一個咁樣嘅石化能源唔係能源嘅主流嘅話咧，咁就成個世界嘅權力系統咧就會重新改寫曬。咁啊，包括埋經濟秩序，因為如果石化能源唔係主流能源嘅話咧，美金就會即刻失去咗佢嗰個咁樣嘅領導地位嘅。咁到底會係咁？但係呢個就好巨大啦，呢個好翻天覆地嘅變化啦。咁呢個翻天覆地嘅變化會點做咧？咁就比較難以估算啦。咁樣咧，所以咁啊，大家就。唯有逐步去睇啦，咁樣咁啊！而家係一個大角力，呢個就係真正嘅戰場啦。
真正的戰場啦。咁大家就密切留意住啦。好，喂，我哋呢一節咧到呢度先，唞一唞。哎，好似有新貨金喎。我有1100元貨金，阿尖有100元，睇下嗰1100元係咩嚟先。500元就係話。欸、有500元就係全年收到4个月花紅喎，哇勁抽！人工仲加咗成皮嘢，哇咁撚勁！請大亨代為上香叩謝神恩。好啊，有500元就係家父晏晝要做白內障小手術啦，就叫我咧就代上香求神明保佑平安感謝。跟住有100元咧就係、是、早晨麻煩我咧就上香祈求家人咧打針之後平平安安咁樣。有100元俾阿尖就係全力支持尖尖深深懷念哥哥，就係、是、春天該很好。李若尚在場嘅，感謝。好，我哋呢一節到呢度，唞一唞，轉頭翻嚟繼續。睇完節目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收睇最強頻道，訂閱熱血時報。睇完節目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收睇最強頻道，訂閱熱血時報。